又嚟到呢一集嘅恐怖時事啊！咁啊，今集咧 Edmond 請嚟呢位嘉賓咧，就係一位殯儀業嘅一條龍式嘅殯儀業從業員。咁啊，就係一位我叫仁哥啦。咁啊，大家我哋傾偈嘅對話當中啦，一陣間稍後時間咧都會知道好多關於一啲背後嘅靈異事件啊。好，仁哥你好。嗱，今集咧想講下一件事咧，就最近發生嘅啫，係嘛？咁係呢一件事咧，就係發生喺大前日嘅。咁啊話説咧，都係之後出完殯之後先知道嘅。咁話説係有位葉小姐就因為而家好興網上邊嘅廣告啊，好流行啦。咁佢係經網上面嘅廣告就揾到我，咁就係咁我亦都同佢解釋晒成個殯儀嘅過程係點樣。咁通常就完咗啦。咁我就亦都覺得呢個客人有 potential 嘅，我又 set 低咗佢電話嘅。咁就隔咗幾日之後啦，咁佢又打電話俾我。咁就同我講話陳生啊，你麻煩你打俾呢位叫阿 Sam 嘅佢喺醫院有過咗身屋企人，咁佢比較亂啲，你而家麻煩你打俾佢，同佢解決下啲問題啦嘛。咁我就即刻打電話俾佢啦。咁佢都好奇怪，點解我會打電話俾佢？佢好奇怪，佢唔知邊個。我係咪你揾咗啲朋友打俾我去揾？係啊。咁佢話冇喎，冇朋友知道喎。咁樣佢我都唔緊要啦。咁依家其實呢個情況係咪即係有人我作嘅定還是係真嘅先咁樣？佢話係冇錯，係真係我而家有屋企人過咗身。咁唔緊要啦，咁就或者我照介紹翻我嘅服務俾你聽啦嚇。咁跟住完成咗成件喪事啦。咁因為始終先人係佢太太嚟嘅，佢哋兩位都係40零歲咁樣嘅啫。咁跟住有一日親友走晒啦，咁大家喺靈堂度差唔多走㗎啦。咁我同佢坐低喺度傾偈。咁佢即係就講翻其實你邊個朋友介紹啊咁樣各樣。咁跟住咧我就因為我有 set 低佢電話噶嘛，我就攞出嚟俾你睇下呢位小姐，呢個我太太電話嚟㗎。咁跟住到最後啦，咁佢咧係睇翻嗰個臨過身，即係臨過身前，佢係真係個電話係真係打過一個電話俾我，因為佢有 set 低我個電話㗎，殯儀陳生咁樣嘅，即係冇話好 detail，但係有我個電話係打過出嚟嘅。但係問題佢臨終前打俾你都唔出奇啊，係咪先？係直情係嗰個時間係已經過咗身㗎啦。嗰個電話係過咗身㗎啦。係啦，跟住再大家佢好緊張咁樣問翻我，佢究竟講過啲乜嘢？我話佢就係話：阿 Sam，佢而家好煩。因為佢先生咧係一個好耳仔軟同埋好容易俾人揾笨嘅人嚟嘅。咁佢知道啲叔伯兄弟嗰啲咧，就成日提供唔同嘅意見俾佢啊。咁令到佢好煩惱。所以佢就好想話俾佢先生聽，佢想叫佢揾你。係啦，就係咁情況。而嗰個電話就係你講阿 Sam 啦，嗰個其實已經死咗㗎啦。係啦，哇！呢個真係好震撼。一大家對翻嗰樣嘢，哇！即係有晒咗記錄啊嘛，所以係啊。咁佢都先生會都驚驚地啊嘛。驚㗎，即係佢到時嗰一刻夜晚都大家坐到好夜先走啦。呢個真係鬼來電啊！頭先咧聽完一個咧，即係都幾恐怖個案啦嚇，一個鬼來電嘅個案之後咧，其實有時先人過身啦，我哋大家可能未必識得做嗰個程序，有啲嘢可能做錯咗㗎，係咪會係嘛？係，其實程序就真係好繁複嘅。先人過咗身啦，我哋個傳統習俗咧就係要封晒神台啦。如果有神台嘅話，就唔再裝香，唔做祭祀嘅嘢。咁佢屋企擺一個位更加係唔啱嘅，因為我哋擺一個位喺度。我哋係要，譬如有師傅開光，話翻俾佢知，品翻幾時生幾時死，咩鄉下住喺邊度，最起碼話俾佢知住喺邊度，燒一張路票落去，引咗路，請咗到位，先至為之可以供奉佢噶嘛。咁你唔係無端端就自己走去擺幅相，擺個香爐，就一廂情願話去供奉佢。咁如果咁做嘅説話，根本就唔係拜呢個先人啦。咁有啲孤魂野鬼行過，哇！呢度又有嘢食，又有香裝，又有衣紙收，又冇人坐喎。咁佢咪全部招陰攏晒埋佢咯，所以就變咗原來咁係其實根本拜其他嘅遊魂野鬼，家運就會差咋嚇。明白晒嗱，呢個咧好多人都會犯嘅錯誤啊，咁所以唔該晒仁哥幫你解釋咗，千祈唔好再犯呢個錯啦。